他不懂愛情，把他當遊戲。嗰個咁唔懂佢嘅男人，佢都中意，證明咩？證明唔中意唱歌呢隻傻。聽到未啊？聽唔聽得明啊？聽得明啦嘛？說得那麼動聽，聽得明啦嘛？呢個男嘅講大話，呢個男嘅又唔愛佢，呢個男嘅又唔珍惜佢，呢個男嘅又將愛情當玩笑，但係呢個女仔依然咁中意佢，證明佢真係中意佢。但係唱歌呢隻舔狗就包溝唔到，明啦吧？呢隻係舔狗之歌，聽得明嘛？啲歌詞你聽聽下，你就意境就出嚟啊！除了對不起，就只剩嘆息。吸到快要不能呼吸，舔狗之歌，他不懂，對啊，他是不懂啊，但我喜歡，係咪？他是不懂我的心啊，但我喜歡。你很懂我的心，但我不喜歡。愛情把它當遊戲，呢首歌唔知係叫他不懂吧？除了對不起就只剩嘆息。快要不能呼吸。表白，我一日到黑周圍亂咁表白㗎啦。你買咗聽朝嘅機票，返屋企處理啲嘢，同老細請一個星期假，咁你先斬後奏啫，兄弟。你應該買票之前同你老細請假，話你屋企有嘢要處理，而唔係你買咗票，跟住攞聽朝嘅機票嚟綁架你老細，要求請假。呢啲先後順序唔可以亂嘅，你知道嘛？就算你買咗聽朝嘅飛機，你都唔能夠話你因為買咗聽朝嘅飛機而綁架你老闆批你假。你應該話嗱，機票咧我就冇買，不過真係有好緊急嘅嘢要處理，老細可唔可以請一個星期假？你應該係咁樣傾偈，而唔係話老細我要請一個星期假，我有嘢要處理，我機票都買好啦，我屌你嚟做啦，呢個老細我俾你做啦，好唔好？哦，攞張機票嚟綁架我，你真係，我有出糧俾你㗎，大佬啊！嚟啊，下一個兇手。Hello， 暫時離開啊。Hello， 你撳下自己頭像取消連線。Hello， 上咗咪啦，上咗咪啦，黃太。誒，係啊，上咗咪啦，我哋。Hello， 係我啊。係你啊，嗯。哦，唔好意思，張哥哥。我係咁嘅，啱啱同男朋友嘈完咁，我想同你傾傾啫嘛。你同你男朋友嘈完，你揾你男朋友傾嚟揾我傾做乜嘢啊？可以道下啫嘛，我覺得。你講啦，嘈乜嘢啊？都係嘈啲嘢咁。我先講前面啦，好嘛？我94年嘅就離異啦嘛，有5年就喺10月份咧就喺啲平台識佢嘅。咩平台啊？相親就喺呢個抖音啊？抖音呢啲嘛。然後咧係同佢係點咧？佢一開始佢冇話佢係離異，佢後尾我先發覺佢離異嘅。佢開始嗰時追我咧，追咗成1個幾月咁樣咯。然之後佢覺得我好難氹，但係佢又同我講話，我追唔到你嘅話，我老母嗌我去相睇啊，或者點樣㗎。我當時開始嘅時候，因為佢經常嚟搵我，我覺得佢好似又對我幾上心下㗎。開始冇睇啱佢，但係咧佢又對我好啊，好似我之前搵嘢做咁，佢又車我呢度去嗰度去咁啊。所以咧嗰陣時我諗住話因為佢嗰日就係講出嗰句説話嘅話，你唔同我喺埋一齊，我老母要我相睇啊咁咩嘛。關我咩事啊？就俾佢咩啦？你應該同佢講，咁關我咩事啊？
你呢種拖啊拍得最閪辛苦咧，就一眼睇唔上嘅人，後邊全部都係將就。係，但係點講咧？就係俾佢食住上咯。所以人真係唔可以太餓啊！他媽的，一冇得揀就衰噶啦。嘈乜嘢啊？今日嘈乜嘢啊？反正係都係嘈一啲問題啦。我覺得佢又唔肯將就。唔係啊，嘈咩問題先得㗎？你唔肯講。係點咧？反正佢係比較大男人主義啊嘛。我今日同佢嘈咧，都係因為點咧？佢開始嘈都係嘈我哋兩個之間嗰啲應該係點講咧？反正後尾咧，我就唔知點同佢嘈下咧，我就話你俾你手機我睇睇啦，咁樣咯。佢一路唔俾手機我睇。點解睇人手機嘅？唉，因為佢一直喺度隱瞞啊嘛。我之前點咧？佢另外有個工作機嘅時候，佢隱瞞我嘅時候，我都唔小心睇到佢係都係離異噶嘛。後尾我就問佢：你係咪仲有啲咩隱瞞我啊？咁，所以佢嗰個手機俾我睇到佢係離異嘅，但係嗰陣時佢一直講話好幾年前離，但係後尾又俾我問出嚟佢係舊年先離，所以佢好多嘢瞞住晒我嘛。你知道咁清楚，你想點啫？我覺得我都唔知點啊！你人就揀錯咗啦，唔知點。你人就已經揀錯咗啦，然後你咁了解佢過去有咩意義啊？對你有咩幫助啊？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啊？佢有冇離異唔係重點，佢明明離異咗你或者隱瞞你，呢個先係重點。呢個先係重點。佢你係重點，而唔係佢做過啲乜嘢。佢做過啲乜嘢唔重要，每個人都有過去，每個人正因為無數個當下疊埋一齊，先係眼前嘅呢個佢。而眼前嘅呢個佢係會同你講大話嘅呢個佢，呢個先係重點。一個人做過啲乜嘢唔重要，一個人你先重要。我知道，我唔介意呢啲問題啊。問題佢之前都有同我，你應該介意嘅唔係佢離婚，你應該介意嘅係佢呃你。介意嘅係佢呃我嘛？係咯，佢之前係點講啊？佢話我之前出面都識好多女噶，但係我正經拍嘅咧，我就3年前有一個咯，有一個拍3年，有一個拍4年咁咯，後尾又分咗咯。連你都睇唔上嘅人，佢之前喺出邊好多女，你信唔信啊？真係好多噶，佢拍咗，佢話從後生嗰時拍到依家成幾十個女都有過咁樣講過，所以我依家都係俾佢。唔係你都睇唔上眼，你第一眼都睇唔上嘅人，你相信佢拍過好多拖？每個人眼光唔同噶嘛，但係佢真係俾我睇。靚唔靚仔一眼，大家有共識吧？佢真係俾我睇，佢呢度有一個女嘅，嗰個有個女嘅咁樣。我手機啊，5000幾人啊，條女我都可以話我屌過噶啦。哎呦，出邊好多女啊！屌你老咩，你都睇唔上嘅人，你話佢，你信佢以前好多女？即係你覺得佢好多有得揀？你再唔揀就走寶啦。都係信佢雖然話係生得一般般咁咯，可能佢約嗰啲係嗰啲女啊。你話係啊。咁你想問咩嘢？冇啫，同你傾呢啲咁嘅，但係咧，因為又俾我冇咩好傾啊！你將就佢，佢都貪你就手。你知唔知啊？下下又話中意我，又呢樣嗰樣，但係又點解中意你會係一個人嘅賣點咧？我諗唔明。你哋拍拖啲邏輯咁奇怪咩？你哋揀人拍拖，因為佢中意我。屌你中意，
我令人中意唔好正常咩？中意我嘅人多啦，你算乜水？點解中意你會係一個賣點咧？我諗唔明啊！你中唔中意先係吧？先係重點吧？喜歡我的人多了去了，你又算老幾啊？你自己喜不喜歡才是重點吧？咁奇怪嘅，唔怪之你過得咁辛苦，呢擇偶標準唔係奇奇怪怪嘅。吓？我邊度擇偶標準奇怪？好奇怪喎！我咁你揀佢係因為乜嘢？因為佢就快要相契啊？唔係啊，開始嗰陣時我又係諗住佢又係對我有啲真誠啊嘛，佢因為帶我呢度。佢嘅真誠就係車你去見工係嘛？咁呢啲唔係滴滴司機做到嘅嘢咩？你有牌又中意我幾千萬個滴滴司機。係啊，我真係諗住係佢有時間陪喺我身邊嗰種。一個人點解會有時間咧？因為窮。當你唔係天仙咁靚，當你唔係女明星，當你價值唔高嘅時候，有一個男人願意抽出時間嚟不停咁陪喺你身邊，即係當你自身價值唔高，然後有一個男人願意陪喺你身邊嘅時候，佢同你一樣價值都唔高。唉，我都知，因為佢又同有條女又講過話，呢個女嘅又俾我食啲相啊，又好似我令佢患得患失咁樣啊，咁就搞到好似我又問翻佢呢啲問題，佢就話我係同佢晒命咁講下啫嘛，你又信啊咁。你之所以會同佢喺一齊，之所以會出現呢啲情況，就係因為你嘅真實水平就係咁，稍為水平高呢啲都唔食呢套，都冇可能俾啲男嘅溝到。我都夠知啦，如果唔係嘅話都唔。所以唔好人唔好喺冇得揀嘅時候，我可以嗱，你好餓，你想搵個男朋友冇問題，你知道佢係攝時間嘅，你就唔應該喺佢身上產生煩惱。擺到明就係攝時間啦，中唔中意都唔撚重要啦。我就係想搵個人車我去見工啫，我就係想搵個滴滴司機啫，我就係想搵個人可以車住我去邊度方便啲啫。OK， 咁就得啦。你唔好冚家明明睇佢唔上嘅，因為佢對你幾真誠啊，你又麻醉自己，佢中意我嘅，佢都幾中意我嘅，關你鬼事咩？你都唔中意佢，你都睇唔上佢，你揀佢唔係將就咩？唔係因為佢有台車車周圍去咩？咁咪夠咯。你要真實需求先得㗎，你唔能夠將自己心目中所有完美對異性嘅想像投射喺呢個人身上㗎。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啊？我知。好明顯係短擇下啦，大家都。你既然短擇，你要求唔高做咩？你投射咁多上去做咩啫？佢未夠班啦。佢同你心目中嘅男神應該10劃都冇一撇吧？你唔能夠因為冇得揀嘅時候，你咪就要求嗰個攞唔出手嘅男朋友如何這般那樣，係咪？係咯，不過你話有100個男嘅中意你，然後咧你喺100個男嘅中意當中揀嗰個你認為最符合你心目中形象嘅，咁就 OK。你唔能夠冇人溝，求其一個人嚟溝你，本身睇唔上眼嘅，跟住將就揀咗佢，然之後就要求佢心目中好似你想象出嚟嘅嗰個男人咁閪優秀先得㗎，你咪包辛苦。係，即係我舉個例子，男人想搵個妹妹打下冷震，純工具，我對你冇任何要求，冇任何要求，反正我又唔帶你出街啊，我又唔會官宣你係我女朋友，冇任何要求啊，你幫我夾出嚟得㗎啦，明白嗎？你都應該係咁吧？咁你耐冇人陪你，你孤獨係咪？你冇人陪你傾偈，冇人喺你身邊，咁你而家有佢俾到你陪伴咪得啦？你理佢咁多嘢做咩啫？你話知佢幾多條女？你話知佢手機裏邊有幾多個前任？你閪佢咩？係咪？但問題佢強勢啊，又強勢到係點啊？唔自信嘅咪強勢咯。你都知自己狗屎垃圾噶啦，執咗件你包強勢噶啦呢啲。呢啲唔叫大男子主義啊！真正嘅大男子主義就係嗱，我今日10萬蚊提成，我俾8萬你，你2日之內同我使晒佢，呢啲叫大男人。OK， 唔係話呢個邊個嚟㗎？點解同個男嘅傾偈嘅？你仲唔快卸載咗佢？你唔可以出街啊！呢啲唔叫大男人啊，呢啲叫小男人，呢啲叫冇自信嘅小男人。你所講嘅強勢唔係強勢，係自卑。佢自卑，所以佢假裝強勢。一個人越係冇乜嘢，越係彰顯乜嘢。
越係冇安全感，我越係要控制你；越係冇安全感，我越係要佔有你；越係冇安全感，我越係要操控你。呢啲就係你哋老公唔俾你哋睇我直播嘅原因，因為我講中晒。咁本身我今晚同佢嘈完之後，我都話佢話走啦，我話你走就走咯咁啊。哦，咁走咪走咯，有咩唔開心啊？但係問題佢整咗入去，然之後咧就咩嘛，就又同我講話，到時你有咗點啊？到時佢又同我講話，你有咗未？以後咪生咯。我又同我又唔係你同佢生啊？你冇嘢啊嘛女？你真係玩殘自己一世啊！你點解可以俾一個喺你點解可審核落你啊？唔係落我啦。你點樣可以俾一個喺抖音度識嘅人，仲要周圍約炮嘅人唔帶，仲要擠入去嘅？我就諗唔明啊！你條命咁閪唔值錢嘅咩？仲要有咗就生咯，生咯，好完美啊！相親相愛一家人，兩個大人拖住個小朋友。跟住個仔一瞓啊，兩個喺個客廳度隻抽。食藥啦，好好玩咁真係。你哋即係雖然我都無人問津，但係可唔可以解決下呢個問題咧？即係又唔好自命清高，寧缺勿濫。就算你濫嘅時候，你帶啊嘛，你帶啊嘛，你帶啊嘛。即係你搵人攝時間嘅時候，你唔好齋攝啊嘛，你帶啊嘛，大佬啊，你帶啊嘛，仆街。尤其女仔個身體係你自己嘅，屌乸死你啫，好玩啊！呢啲真係黐線嘅，頂唔住佢嘅甜言蜜語啊！阿坡同你講甜言蜜語係咩啊？核突報警啊嘛！劉德華嗰啲先叫甜言蜜語吧？我又頂唔住佢甜言蜜語，喂，他這張臉說出來這些話，你是怎麼頂得住？怎麼能把它定義為甜言蜜語噶？喂，甜言蜜語係睇樣噶吧？唔係睇佢講乜嘢噶吧？